大家好啊，又係小編啦。小編今日帶大家嚟北影匯知識單位，呢個係高層嘅19樓，係啦。咁呢個係2樓啦。咁 OK，個廳雖然細細地，但係都我而家小編喺度幾通爽咯，即係空氣 OK 㗎。好，咁啊基本嘅開廚啦。咁嗱。只可以話唔可以話佢用係頂級料咯，即係 Mila 嗰啲啊，一定唔會有噶啦。係啦，咁呢度有個雪櫃啦，哇！個雪櫃係啦，雪櫃啦，係啦，都有1.8米嘅呢個雪櫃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勝在咩好咧？嗱，你係咪見唔到樓底咧？因為樓底呢度樓底有4米高嘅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嚟間房先啊，間房都幾 OK 㗎。咁嗱，你見到遠處，我而家小編手指指住嗰度咧，就係皇后山啦。咁嗱，依邊咧就係嗰個工業區啦。咁樓下有籃球場啊，嗰啲咯。嘈係嘈咗少少，但係其實因為開咗嗰邊窗，所以嘈咗少少。嗱，咁你呢度望過去咧，就係嗰啲唐樓啊，矮身啲嘅咯，同埋風景都幾開揚下咯，係啊。應該可以望到大陸嗰邊嘅，係啦。咁工業區呢邊咧，其實你都唔需要考慮咩啦，都香港觀眾沒落嘅基本上。好嗱，但係大家係有廁所啦，廁所咧佢就喺門後邊嘅，係啦。咦，佢係公廁嚟嘅喎，唔錯啊。咁小編有實睇一樣嘢啦，小編最中意玩嘅。咦 ，OK 喎。小編唔撞門喎，呢個 OK。你見佢啲用料都幾 OK 㗎，即係佢嗰個設計都嗱，呢度有收納空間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，可能呢度有咩好咧？佢唔係做入去，即係如果你壞嘅時候唔使戒嗰個嘢，就可以開到啦。係啦，咁個洗手盆啦。好，咁然後咧，我帶大家出嚟睇睇先嚇。咁佢仲有一個3合1露台嘅，係啦，俾大家睇環迴個景先。唔錯。好，咁小編就睇下可唔可以上到天台度俾你影下先，因為呢個連天台嘅。好，拜拜。